他 page 过万 like 了，着手做 test 了。刚开始的时候我是拒绝的，你不能叫我 drop 我就马上 drop， 我 drop 呢都要 drop 得有意义啲。系啦，近排咧就好多呢啲声称系防撞嘅壳啊，咁我哋今日就会试下佢哋系咪真系咁防撞。使用者不必怕 ，Let's go！ 一二三，好啦。今日试嘅呢个牌子有全包款同埋泵把款，但系泵把款嘅保护力感觉就唔够全包款咁劲啦。两款嘅内层都有蜂巢嘅结构，声称可以增加 10% 嘅冲击吸收力。壳嘅质地偏硬，唔似一般防撞壳咁软，喺安装同埋拆嗰阵都会有少少困难。好啦，差唔多啦 ，drop test 开始。首先我哋会试下两个日常嘅场景，翻工翻学一个唔小心就会喺台面跌手机。冇事冇事冇事，仲用到仲用到，冇爆芒。有时行路又会被人撞到，其实泵把款都有一定嘅保护力，咁样飞落地都冇事。啱啱就试完两个生活化嘅场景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试下两米，佢又顶唔顶得顺呢？好响啊！睇下先，诶，冇事嘅，冇爆芒。至于玩命嘅三米 drop test， 我都系交翻俾孝子 Vincent 啦。找数真汉子，未得噶嘛？煲紧噶，找数真汉子，呢度几多米啊？紧紧三米啊！俾保险线，保险线，俾上面睇下。喂，惊惊地，有啲位高，三米高，嚟，俾个 buffer 佢，嚟咯，一二三，好啦。哇！虽然我觉得篮球场个地好似好安全，但系头先都系一个一声巨响嚟噶，嘭一声，企个肚先。解锁，老婆笨啊，三米小儿科，冇伤冇烂，自翻个靓拍先。挑战时间中前行。是勇者不必怕。啱啱喺三米跌完落嚟啦，孝子，你部电话点啊 ？Face ID 都仲开到啊，成部机冇问题，冇穿冇烂，好完整。系咯，我见到芒都冇花嘅。虽然头先系机背落地，但系都听到嘭一声好大声啊，都系完全三米嘅冲击力系试到系防护到嘅。不过都建议大家咧就呢啲实验等我哋专业人士嚟做好啦。埋伏喺千万鱼群心中多年嘅恐惧，终于要引爆。捉地搬迁，一场庞大嘅鱼类迁徙过后，究竟留低嘅仲有啲乜？即上纸上旅行网站免费下载今日捉地，随即一清二楚。